7·1公眾假期，今日嚟到大嶼山行山，總共行咗3個半鐘頭，移動時間咧2小時04分，總上攀咧大概239米，行咗大概6公里，總下降咧就500幾米，因為以落為主嘅。今日早上嚟到呢個昂坪嘅天壇大佛，好清靜啊！咁由於非常之早咧，昂坪市集咧就完全都未能有遊客嘅，咁喺呢度咧打返張卡留念一下先。咁陽光普照啊，背景咧嗰個就係鳳凰山嚟㗎啦。咁其實而家嘅時間係早上8點幾嘅啫。咁呢個棧道落山途中咧，遠望睇到非常之靚嘅港珠澳大橋，仲有喺吊車一路咁緩緩前進。咁去到吊車嘅轉換站嗰度咧，遠睇到呢個機場。之後落山咧就一路望到東涌嘅市區一帶啦。早上7點58分，今日嚟到東涌。咁啊，而家咧就去搭呢個23號巴士上去呢個天壇大佛。巴士咧就開8點10分。好啦，咁啊捱咗45分鐘車程就到達呢個昂坪市集嘅大佛啦。咁啊，大佛附近一帶環境都非常之清靜啊，太陽係未正式真正嘅升起，所以暫時溫度都唔算到太熱嘅，時間尚早啊嘛。咁喺呢條通道兩旁咧就佈置咗有12神像嘅。咁遠望過去喺雲層嘅前面咧，呢個就係巍峨聳立、非常之出名第2高山鳳凰山啦。魚山勝景。咁啊，而家步行向住呢個昂坪市集嘅方向嗰邊行過去咧。9點13分，正式由呢個昂坪市集出發，向呢個昂坪360吊車棧道進發，行返落去東涌。先進入呢個昂坪嘅市集先。由於而家係早上9點咧，空無一人，一個遊客都冇啊！全條市集嘅通道咧，就只係得我哋2個人喺度行嘅啫，所有嘅鋪頭都仲未開嘅，因為時間尚早啊嘛。前面嗰邊咧就係去坐吊車嘅地方啦。好啦，由呢度出去就係我哋今日嘅棧道嘅通道嚟嘅。今日呢度都尚算清晰啊！平時有時咧非常之大霧嘅時候咧，呢度就好似仙境咁，乜都睇唔到㗎。上面咧就係呢個吊車嘅棧道嘅路徑啦。我哋沿住佢下邊嘅底層木板步道，呢條咧就係屬於鳳凰徑同埋彌勒山郊遊徑嘅部分。由呢度開始去，上面就經過呢個就係所有嗰啲吊車經過嘅位置。咁呢一條嘅木板道咧，可能落個雨濕濕地啦。如果太濕嘅時候，其實都幾滑下㗎，都要小心啲。前方山泥傾瀉，嚴禁內進喎。係啊，所以一站木樓梯咧，就變翻呢啲非常之硬淨嘅石地啊，硬腳㗎。呢度個地都幾濕下，可能太陽曬唔到，或曾經落過雨都唔定。行到呢度咧，右手邊轉上去咧，就去彌勒山㗎啦。呢啲石級真係認真高大啦，哇係！望埋尺幾厚啊，應該有10幾寸高啊。不過鏡頭又好似唔覺佢咁高，仲好斜下添。咁我哋繼續向前面行啦。呢個係 C25啊。咁行到嚟呢個位咧，望過去嗰邊吊車一路行嘅棧道同埋下邊港珠澳大橋，呢個風景位都好靚喎。嗰條大橋望埋好似條龍咁啊！本來應該頭先嗰度封路咧，通過呢邊出返嚟就短好多嘅，兜咗個大彎由呢邊行，繼續出去，又上啊！今日都雨濕濕都起線啊！嗰啲石。好啦，出返嚟正式直上樓梯級嗰一度嘅，去到嗰個吊車個纜塔頂嗰個位㗎啦。嗰度就今日最高位啦。咁啊，回望返喺昂坪市集嗰邊嘅位置，咁啊上埋呢一段嘅斜路咧，
去到嗰個前面就開始轉為落山㗎啦。落山就以6步級為主。哇！呢度冇瓦遮頭，非常之曬啊，炎熱到不得了，唔開遮都唔得啦。嚟到呢個纜塔位呢，嗰啲吊車就開始咧緩緩咁樣過完呢個位就直吹終點去呢個大佛嗰邊㗎啦。咁由呢度開始呢，如果去東涌呢，呢度就落山位置嘅頭段啦，開始慢慢已經睇到呢個赤鱲角機場嘅部分啦。啱啱落完呢一紮石級，咁啊開始進入呢個木板嘅步道啦。不過都好濕滑下。咁啊呢啲木板步道呢，就落下上下，落下上下，以落為主。最後就嚟到呢個木板步道嘅戲肉啦。呢度呢，70度啊斜度，咁啊同埋嗰啲木板都好窄㗎，要8字腳先至踩到落去。同埋因為雨後呢啲木都幾濕啊，即係小心啲啊，唔可以太過輕視啊，跣落去就瀡落去㗎啦。如果好天就好行好多嘅。上嚟呢條梯呢，落呢，上呢一段呢，都有成70度啊。好啦，落完咁啊，而家前面又嚟上過啦，樓梯級。咁行到嚟呢度呢，呢個角度就再廣闊啲啊，睇得非常之清楚嘅機場，仲睇到啱啱頭先有架飛機啱啱起飛。遠望呢，尖不甩嗰個呢，對岸就係青山嚟嘅。過晒木棧道，去到最後一段落山位置啦。咁呢一度呢，就可以望到東涌一帶嘅市區景況啊！哇！但係呢度劈頭晒，落1003級咁滯嘅樓梯，完全冇得遮擋啊！好啦，樓梯級行完，出返嚟啦。不過沿途繼續都係暴曬啊，冇瓦遮頭啊嘛。咁啊行到嚟呢個侯王橋啊，咁啊前面再過啲呢，就出返去侯王宮嘅。咁我哋今日呢嘅終點就行到呢度，去到侯王宮呢，就當結束今日嘅旅程㗎啦。好啦，嚟到侯王宮側邊呢個小花園，我哋就喺度大休一陣先至再出返市區㗎啦。好啦，下期再會。